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乾品猴頭菇嘅。咁少少嘅猴頭菇呢，原來佢係有好大嘅用處㗎喎。咁猴頭菇佢黃色嘅汁液呢，就帶有苦澀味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將佢清洗乾淨啦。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呢，猴頭菇佢係屬於平性嘅，咁佢有利五臟、助消化、健胃、抗癌嘅功效嘅。咁呢，佢對於慢性嘅胃炎、十二指腸潰瘍、腸、胃、食道嘅癌症呢，都有好好嘅抑制同埋治療嘅功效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猴頭菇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嘅青蘿蔔啦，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佢有潤腸和胃嘅功效嘅，對於胃酸倒流、燒心、胃脹呢一啲嘅症狀呢，都有非常之唔錯嘅食療功效噶喎。咁我會將呢一個湯嘅食譜寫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粟米，咁佢嘅粟米芯呢係純天然嘅抗炎藥嚟嘅，而且呢，佢仲有利尿消腫嘅功效添㗎。30個 gram 嘅薑片啦，用嚟調和返呢個湯嘅。5粒嘅無花果，大概係60個 gram 左右啦。佢富含膳食纖維，可以促進腸胃蠕動，幫助消化同埋改善便秘嘅。益腎補氣嘅花生，我用咗20個 gram 左右嘅。我仲會用20個 gram 嘅綠豆嚟做埋消炎解毒啦。固本培元方面，今日我會選用蓮子嘅，加埋2粒安神養血嘅蜜棗就最啱啦。我會用80個 gram 嘅腰果嚟代替紅肉啦。咁糖尿病嘅患者都可以放心飲用呢個湯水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我會將佢清洗3-4次嘅，將沾咗喺上面嘅塵埃同埋雜質徹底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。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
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用青蘿蔔煲出嚟嘅湯水，香味係非常之濃郁㗎。金黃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住純天然嘅營養。你係咪都同我一樣好肚餓啦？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啖湯飲落嘅味道好清甜，雖然個湯冇落肉一齊煲，但係呢個味道亦都可以令你滿心滿足㗎喎。不如今晚你都煲呢一個湯水俾你嘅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